Hello，大家好，又嚟到咧 Learn from 姜濤系列嘅第5集啦。我咧就係就住姜濤喺27歲生日會上面嘅自白咧，抽出咗幾個值得大家學習嘅成長要素。咁未睇之前嗰4集嘅朋友仔咧，你哋可以自己去追翻啦。咁我哋廢話少講，直入正題。咁我喺姜濤身上咧睇到值得大家學習嘅成長思維咧，就係累積嘅強大。咁喺姜濤身上咧，可以見到累積的強大嘅例子啦，就係佢嘅表達能力啊。喺姜濤咧參加全民造星未成名嘅時候啦，曾經花姐咧係咁樣講過佢噶。我覺得其實因為我本身我想幫姜濤講一啲嘢。咁我記得咧喺第一次casting咧，我見到姜濤咧個人咧就好似唔係好識表達自己咁樣嘅，好似完全唔識同人溝通咁樣。咁點解去到咁多年後嘅今日，可以一個人喺台上面分享自己嘅過去，分享自己嘅崩潰點成20分鐘都冇問題呢？我自己相信呢係累積。係習得，我覺得咧，我哋現代人咧都好心急下。我哋想減肥啦，想練身形啦，我哋就要快見效。想成功成事，今日播種，1個星期後唔見效咧，我哋就會開始懷疑自己係咪錯方向啦，係咪能力唔得啦。我哋咧都會好心急於去見到個成果。姜濤咧，除咗佢嘅表達能力係累積，係練習而成啦，喺佢表演上咧，佢都係一直咁樣去累積啦，去儲經驗噶。如果大家有睇之前嗰幾集嘅影片咧，就會知道姜濤咧係由一啲小比賽開始參加起啦，區賽啦，快樂男聲啦，再去到全民造星噶。可能大家未必知啊，其實咧全民造星對姜濤嚟講咧，佢都係諗住嚟儲經驗噶，只係一個突然之間，一個意想不到，佢就成功咗啦。咁啱碌到最尾一頁嘅時候，見全民造星唔使錢就去試下啦，係啦。咁你諗住參加係有冇機會贏嘅咧？其實冇啊。冇諗過，真係純粹累積下經驗。咁所以咧，今日呢條片有一個最主要嘅目的咧，就係想話俾大家知，其實好多能力、好多嘢可以習得、可以累積得翻嚟噶。表演啦、唱跳嘅能力可以累積啦，甚至乎係一般人認為先天嘅嘢、天生嘅嘢，其實都可以累積。我哋嘅口才、我哋嘅自信、我哋嘅表達能力，全部都係可以累積翻嚟噶。If you go to the gym and you work out and you come back and you look in the mirror, you will see nothing.And if you go to the gym the next day and you come back and you look in the mirror, you will see nothing, right? Clearly there's no results, cannot be measured, it must not be effective. So we quit. But if you stick with it consistently, I'm not exactly sure what day, but I know you'll start getting into shape. I know, it's about consistency.我甚至乎咧可以話埋俾大家知，思考嘅能力咧都係可以累積翻嚟噶。曾經思考係我最弱嘅地方啦，而家咧思考會變成我都有啲信心嘅地方。我唔敢講我係最叻，但係我回望翻之前嘅自己咧，我見到自己係進步咗好多嘅。就連身邊識咗我好耐嘅人咧，佢都話而家嘅我係醒咗嘅。咁當然啦，呢啲嘢咧一定唔係一時三刻就有噶。咁以我自己為例啦，我曾經咧都唔相信自己係能夠由一個思考好慢、好鈍、好唔叻嘅人，去到今日識得深度啲嘅分析啦。咁呢啲嘢咧，全部都唔係一時三刻就得翻嚟噶。我嘅思考能力咧，好大程度我會歸功於我身邊嘅嗰堆朋友。因為我身邊都有一類比較聰明啲、好醒目嘅人，咁所以咧，我長時間地跟住佢哋做嘢，或者幫佢哋做嘢，慢慢喺佢哋身邊浸淫咗6-7年，先至慢慢培養咗今日嘅分析能力啊、表達能力啊、邏輯思考能力。所有嘢咧都係日復日慢慢浸淫出嚟噶。咁所以咧，如果睇緊片嘅你想喺某方面有成果啦，或者你想要得到某個軟實力啦，想培養自己某樣技能嘅話咧，記得相信累積嘅強大。姜濤都係慢慢由唔叻講嘢，變到可以一個人企喺台上面分享佢自己嘅過去嘅自白20分鐘。我都係本身思考唔叻，非常之蠢鈍嘅一個人，變到一個識得深度思考嘅人。並且記得姜濤都唔係一夜成名。多謝大家收睇今日嘅 Learn from 姜濤系列啦。我係 Isa， 咁我係透過深度思考去探索身邊嘅人、身邊嘅社會事件。如果有興趣聽我繼續分享獨有嘅視覺嘅話呢，咁都邀請你撳個 like、撳個訂閱支持下我。咁我哋下集見，拜拜。